我哋除咗一啲關於操作相機上面嘅基本有認識之後呢，更加重要嘅，我哋出到去佢哋嘅環境嗰度，唔好打擾佢哋啦。學習離遠少少，靜靜地嘅，咁樣去慢慢等待時機去捕捉動物最自然嘅一面，亦都唔好嚇親佢哋或者打攪佢哋嘅生活就最好啦。我好開心，即係學校呢，其實呢就係因為佢哋可以好先導咁樣，俾啲學生即係知道其實應該佢哋愛護動物呢係需要有個責任嘅。今次佢哋呢提出話想搞一個咁嘅攝影展呢，當然我都係非常歡迎佢哋入嚟我哋嗰度去做呢個項目啦。咁所以呢，就有一個咁樣嘅契機，大家拉埋一齊去做合作。我從睇同學嘅相片之中，我好感受到，先不論技巧，其實同學嘅相片係充滿感情嘅。我相信呢個活動呢，除咗可以成功提升同學嘅社會責任感，亦都可以達到佢嘅目的嘅，就係喚起公眾人士對流浪動物嘅關注。咁我覺得好榮幸咧，即係估唔到有個參加呢個展覽嘅機會啦。咁我都好開心，充滿好似我都好期待今次嘅呢個展覽，即係估唔到有咁多人嚟睇我哋嘅展覽。